而家呢場呢就係九龍杯啊，65公個修正到，阿 Jimmy 追到喎，靚波啊，彈咗出去，哇！即刻射，最計未射得歐你啦，中啊！我一交俾後面嘅江哥會唔會攝入去啊？有冇人走入去啊？哎呀！呢球波，慢咗呀，上啲，靚波啦，拎背國強背咗拎射得啊！大家夾啊嚇！慢有俾阿江哥已經去到心臟地帶㗎啦嚇！哎呀，慢有，好啦，一入嚟就中啦，冇啦！踩得好好啊！個波又轉咗身嘅，對住籠㗎啦！哎呀，呢嚟啊，俾阿萬有彈翻橫啊！好啦，阿江哥可以起板嘅呢啲位，哇！有射，會唔會又開長開短嘅？哇！阿拎會唔會抽翻個遠處啊？咁啊抽咗後邊喎，Jimmy又用啲力追翻喺後邊啦。好啦，又到啦，一嘢一撞入去啦，會唔會啊？竟然係咧，七星都唔敢攻上去，唔敢壓。又錯過咗啦。哎呀，俾咗 Jimmy 咯，Jimmy 已經步咗好耐㗎啦，交後先。好啦，華叔攞住啊，穩陣，俾翻華叔好喎。得喎，中間嘛。好啦，26號走得好辛苦啊！呢段路，哎呀，包翻嚟啊，江哥。好啦，角球啊，七星有個角球喺我左邊啊，會唔會開短啊？冇人嘅喎，入邊得一個啫喎，唔開短，個波未到，好啦。小心啊！禁區外面有個走入去冇人睇嘅，太遠啦，係啊！朋友開始逼翻佢少少啦嚇，個波喺中快少少啊！朋友可以係啦，哎呀過咗咯，個球開個短嘅。射咗，哎呀！啦，華叔都唔同你咩咧，頂翻俾阿華叔 hold 住啦喺後邊，慢遊啊！我用多啲江哥啦，江哥呢邊咧你要上去俾佢走先得嘅，哎呀，慢遊啊！哎呀，有機會！後邊，嚼得啦！哎呀！想點咧？已經漫遊啊！好啦，下半場準備開波啦，七星又開下半場。
哦，換咗人啊，應該廿六號仔啊，上半場搏得盡得滯啊，個中場已經換咗，哎呀，放咗入去喎，文中。唔打得咁輕鬆噶啦，係咪啊，光哥？係假身搓一搓又過咗啦噃。係啊，要懟上啲噶啦，中間，唉，突破啦，突破有突破啦。Jimmy 啊，做翻出好嘅啊，Jimmy。個球準備開入嚟啦，開到位啊！文中唔係我摸頂摸唔到嘅，人哋左邊啊，七星左邊攞到，哎，右個球，右邊開完啊，而家到左邊開啦，咁就時間6分鐘啊，1-1啦，而家一開波就迅雷不及掩耳，哎又到喎，哎呀，好有摸頂。志軍換阿江哥，咁啊堅叔換咗個國際啦，冇錯啦。Jimmy 攞到個波，哎呀 Jimmy 推上去，有冇推上去啊 Jimmy！ 哎呀！留一番，哎呀，鐵人坤，你阻唔到啊，鐵人坤喎！係最後嗰10分鐘啊，9分鐘嘅我諗得。係啊，哎，萬有攞翻啦嗱，阿志坤幫你啊，志坤幫你。睇下。希望追到啦嚇，因為都七星好似有少少體力下降。唉，跟住2、3個做咗2、3嘢噶咯，一啄過去，醒明哥。哎呀，好啦，終於攞到個波，攞順咗啦。好啦，鐵人坤喺右邊啊，右邊幫你啊！哎呀！